你咪報警出嚟。你點做都冇。入面嘅氣氛點樣處理啊？我想問啫，各位基本。唔係啱啱都係一個同學影響啫，即係一個人先。你而家走都唔係辦法㗎。我覺得入去再處理，入面個個都係大學生，個都係你自己。應該都係你嘅人翻嚟講。你一走就知絕對唔係辦法。俾人打我入，改協嗰邊。係報警，我哋冇做啫。即係襲擊，即係出手打。如果佢再係咁，我覺得可以報埋警。香港大學中聯名文員中心。即係如果你把一把報告都話，我俾人打咗巴。第一條街路係啊，咁可以走上邊啦，走下邊啦。最好警察到先啦，警察到先。中聯名文員中心，中聯名 Amenity Centers of the University of 一樓，105号房。有另一位同學，我哋香港大學啲學生襲擊我，冚咗我把，有好幾位證人喺度都目擊到。要救護車啊！我都俾人打親嗰個面㗎，叫埋啊！姓譚嘅，啱啱主席走出嚟，啱啱入面議事，大家可以見到是十分之即係混亂嘅情況。主席已經宣布按照議事規則之下宣布咗散會，係啦，個會議已經到此結束。而出嚟之後，零九年處理評議會主席阿凌，即係前評，即係徐傑生同學咧，就咧形神惡煞咁咧就推主席埋牆，咁主席身形上唔及佢即係大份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咧一巴打咗落嚟主席呢度，令到主席眼影亦都隨即跌下。係，而當時有好幾位人證，包括即係林同學等等，亦都係見到嘅好幾位目擊證人，包括姚思浩同學啦、謝浩然同學等等係望到嘅，其實係啦。咁咧，主席都已經報警處理㗎，咁救傷車唔係警察嚟緊㗎啦。嚇？徐生啱啱走嘅。OK， 大家知邊個？聽唔到。